準備出發啦！等王子出返嚟呢，就可以出去啦。今日會跟團去中山嘅2天團，報到咗之後呢，仲有時間啊，去買個蛋餅食先。今次買咗個滋味培根蛋餅同埋手打嘅檸檬茶。呢檔蛋餅呢，都好多人嚟買嘢啊，個鋪頭呢，得一個人做嘢咋，見到嗰個職員真係做不停啊，時間真係啱啱好啊，啲蛋餅整好咗，又夠鐘返去集合啦。個集合時間呢係9點鐘啊。今次係行落去10號線地鐵，穿返上去再上旅遊車。個蛋餅都好大個啊，好在買咗1個咋。依家就去緊深圳灣接另一批團友啊。上車呢，每人先派1嚿水先。咁中途呢，都有停低服務區嗰度去一去洗手間先。入到服務區裏邊呢，都經過好多賣嘢食嘅鋪頭啊。由於個逗留時間呢都係得10分鐘啊，咁所以去完個洗手間呢，就返上旅遊車啦。一上車呢，就開始落雨啦，仲越落越大添啊！不過呢，香港嗰邊呢，仲落得大啊，仲發出咗山泥傾瀉嘅報告添啊！今日第一餐嘅午餐呢，就係去烏魯伯嗰度食一個叫做鴻運荔枝柴鳳凰宴。開始越落越大雨啊，個個都急急腳快啲入去啦。入到去啦，先揾返自己坐嘅台先。坐低之後呢，先嚟一個五指毛肚龍骨雞腳湯。個湯呢都好夠味道啊。再嚟荔枝柴燒鵝半隻，跟住荔枝柴燒雞1隻。喺食飯嘅途中呢，仲有手打嘅檸檬茶送上。個檸檬茶呢，就係旅行社專屬嘅冰鎮飲品，送俾客人飲噶。個甜度都啱啱好。跟住下一個餸就係避風塘脆肉丸骨、三葱焗蝦、養生黑豆腐、功夫清蒸海鱸魚、上湯時蔬、茶香豬頸肉、橄欖菜炒四季豆。生果呢就有西瓜啦。咁食完飯之後呢，唞咗一陣，就慢慢行返出去上旅遊車啦。行出去啦，都途經好多鋪頭啊，但係由於落雨真係越落越大啦，根本就冇心情睇嘢，快快脆脆上返旅遊車就算啦。上車坐咗一陣呢，好快呢就去到酒店啦。我哋今日入住嘅酒店呢，叫做中山中心華邑酒店，係屬於洲際酒店集團嘅。開業時間呢係2026年嘅3月開業嘅。入到酒店裏邊呢，見到個地方都好乾淨啊。今晚用餐嘅樓層呢，就喺47樓嘅。呢度嗰啲服務人員呢，態度都好親切啦。而今次安排入住嘅樓層呢，就喺37樓。打開門呢，一入到房，行入去已經見到有個生日嘅佈置。洗手間呢都好大啊！哇，睇下個浴缸幾靚啊，好新淨啊！喺浴缸側邊嗰度呢，已經擺放咗一個浴缸套，方便俾客人用噶。真係好貼心嘅服務啊！洗手間呢個櫃桶仔敞開嚟睇呢，都係有齊牙刷、牙膏、梳、浴帽、簡單嘅針線包、剃刀嘅用品。
出返去床頭嘅另一邊呢，原來呢仲有一個位可以擺放行李㗎，真係相當之方便。房間嗰度呢都擺咗4支嘅水供應飲用嘅，另外呢都仲有啲茶包呢可以沖茶嚟飲㗎。茶葉呢都有4隻味可以選擇返嘅，啲茶葉嘅味道呢確係唔錯啊！呢一刻呢，真係覺得個人都好放鬆啊！唞咗大半個鐘之後呢，我哋就落去行街啦，因為夜晚5點半呢就要準備食自助餐啦。酒店行落去呢，有一個叫做萬象匯商場，酒店與商場嘅距離呢只係100米，所以都非常之近，亦都好方便，落雨都唔驚揼到啊！行到落去呢，一穿過隔離就係萬象匯商場啦，真係非常之方便啊！個商場都好新。行過商場啦，不外如是，嗰啲鋪頭都係有賣時裝啦、化妝品、電子產品嘅鋪頭。咁呢個商場嘅 basement 呢，都有一間盒馬先生啊，裏邊都好大間，又係好多嘢賣㗎。買完嘢之後呢，先放返啲嘢上酒店先。好彩咁大雨都唔使開遮，一行返過去隔離就係酒店啦。依家上返47樓，準備入去食自助餐啦。行到入嚟就見到有汽水、紅酒、白酒任飲，有個麵檔，有片皮鴨，沿路行入去呢，酒店周圍嗰個地方呢都好闊落啊，個環境呢真係好舒服啊。見到啲甜品呢都好多款式啊！睇下煎扒呢個哥哥幾開心。
呢度啲燒蠔好受歡迎啊，職員呢都要不停咁樣 refill 啊。循環咁樣行完咗2個 round 之後呢，其實食物呢都唔係話屬於太多嘅。但如果相比起其他級數嘅酒店呢，呢度當然係唔錯啦。話晒都叫做5星級酒店啊嘛，所有嗰啲食物擺放都相當之乾淨整齊。喺門口嘅左手邊行入去呢，都有個壽司檔㗎，但係我覺得啲壽司都唔係太吸引，所以都冇食啦。食完嘢之後呢，喺附近一個叫中山假日廣場嗰度行咗一陣啦。呢個商場呢，都係有一個大超市嘅。
呢個商場呢都唔係咁多嘢睇啊，所以行咗一陣就走啦。呢個中山假日商場行返出嚟呢，就係萬象匯啊。返到上去坐咗一陣之後，就有職員送一個迷你版嘅生日蛋糕上嚟啊！但係個蛋糕呢非常之甜啊，所以食咗少少就夠啦。又到第二朝啦，暫時望出去呢個天氣都唔錯，準備落去食早餐啦。入到去呢，見到有個麵檔啊，有一啲米線啦、菜啦、雲吞啦，都可以落嚟食嘅。有腸粉食。行過另外一邊呢，都見到有啲蔬菜類嘅食物食啊，例如一啲豆角啊、椰菜花啊、娃娃菜嘅食物。有個臘味飯、炒意粉、麻婆豆腐，見到有啲包點、饅頭、茶果之類嘅食物。有乳酪、沙律菜啦，有啲麵包啊、多士嗰啲咁嘅食物。有烚蛋、鵪鶉蛋、荷包蛋啦、煎蛋，有茄汁豆、番茄仔、薯仔、香腸、煙肉。食完個早餐之後呢，返上房唞一唞先，同埋呢都要執好啲行李啊，晏啲都要 check out 㗎喇。
跟住再落去酒店下邊嗰度行咗一陣。酒店個對面街呢啲鋪頭呢都唔係太啱行。跟住再行多次盒馬先生，又係時候要離開酒店啦。原本有一個行程呢係去莫奈後花園睇呢個西江花海嘅，但係導遊話呢冇開到花，再加上呢又落得咁大雨喎，咁大家呢都同意取消呢一個行程唔去啦。咁而家就直接去食飯啦。嚟到仙真閣呢度食午餐啊！坐低之後呢，每人都有一支雪梨海底椰膏。杞子燉雞湯，冰鎮菊花綠頭鮑魚，富貴撈起雞，叉燒、鮮蝦、魚啦，菜心炒鯪魚球，有個瓜啦，菠蘿咕嚕肉，但係個菠蘿賣相就唔靚啦。呢個肉碎蒸豆腐最好食啊！
生果就係西瓜啦。食肆門口嗰度呢，仲有少少嘅乾貨賣，見到有茶葉啦、陳皮、蜜糖之類嘅食品賣嘅。跟住下一個景點呢，就去一個叫麗景園嘅地方，裏邊有間香山家宴嘅餐廳。咁入到嚟呢，就每人有一個菊花餅，同埋有一杯咖啡飲嘅。咁如果唔飲咖啡呢，都可以揀檸檬茶或者羅漢果茶飲噶。由於大雨得好犀利啊，所以都冇周圍行，食完呢，就真係走啦。咁今次呢個2日嘅行程又完結啦，哇咁快就過咗2日啦！多謝大家收睇啊，未訂閱嘅朋友都快啲訂閱同俾個 like，請你哋分享呢條片出去啦〜